呢一個故事係發生喺芬蘭星期五嘅一個晚上。呢一個夜晚好凍好凍。Supercell 喺酒吧裏面玩緊皇室戰爭。阿 Zip 就同阿 Banks 講：喂，阿 Banks，我都同你對打咗咁耐啦，如果我同你一齊打，你覺得點啊？大家好，我係 After Effects 嘅阿 Dan，我係 After Effects 嘅 How to Win， 歡迎大家返嚟皇室電台第2集。咁啱先 How to Win 講嘅故仔呢，其實就係今集嘅主題，萬眾期待嘅全新遊戲模式2打2 2v2。得啦。咁除此之外呢，都仲有網友問與答嘅環節嘅。咁呢個 2v2 呢，先前就已經有流出嘅預告噶啦，就係叫做 Team Battle， 但之後呢，又再更新翻叫做 Clan Battle 啦，就叫做部落對戰啦。咁即係只可以同部落之間嘅人一齊出戰嘅啫。係啊，咁同平時嘅友好戰係好接近嘅，不過呢個對戰呢，同友好戰有咩分別呢？就係佢開咗場之後呢，另外一個人呢就可以加入，然後就同其他部落一齊對戰啦。咁玩法會有咩唔同呢？最明顯嘅改動就係國王塔啦，你會見到2座國王塔嘅。雖然2座國王塔都只係 share 緊同一個生命值，所以只係外觀上嘅改變，實際上都只係代表一個國王塔嘅啫。不過呢個國王塔嘅生命值都提高咗上限，所以都唔使驚會有對手不停用法術攻擊你嘅國王塔嘅。咁除此之外呢，地圖上都作出咗微細嘅改變啦，就係會大少少嘅，你落卡嘅 buffer 位啊都會多咗啲嘅，配合翻係4個玩家嘅場地。咁有一個規則係比較特別嘅，就係聖水收集器。你嘅水塔產生嘅聖水唔會俾你嘅同伴，你嘅同伴嘅水塔都唔會分享到俾你嘅。咁同埋你同同伴係分別有10滴聖水嘅，所以並唔係一條10滴聖水係2個人去用嘅，而係好似單人打嗰陣時一樣，你一個人用晒10滴嘅。不過聖水嘅回復速度呢係比平時嘅慢嘅，所以就唔會有十分混亂嘅情況出現啦。咁 2v2 嘅重點大概就係咁啦。不過喺有 2v2 之前係點樣發展出嚟嘅呢？咁其實發展團隊一開始試 2v2 呢個模式其實幾搞笑嘅。一開始佢哋就4個人，2個人一組咁樣肩並肩喺同一個 iPad 對戰。咁你諗下啦，4個人喺一個 iPad 嗰度玩，其實都幾逼嘅。咁佢哋就覺得好好玩啦，咁之後就發展咗去單人嘅界面啦。其實你咁講完，我都想試下4個人玩一部 iPad 係咩感覺。我都想試下喎。咁官方講到咧，其中一個難處咧就係 UI 嘅設計，因為咧喺 UI 裏面咧，你要知道隊友做緊啲咩啦，有啲咩卡牌等等。咁一開始嘅設計咧就係將16張卡啊2副牌組都放埋喺同一個 mon 度啊，其實都幾逼㗎。咁之後咧，佢哋就改善咗。咁一開始其實可以有幾秒鐘睇下同伴嘅卡牌啦。咁之後就可以集中睇翻自己嘅卡牌啦。咁就唔使咁逼啦。我都覺得係需要默契嘅。不過如果係同部落嘅話，我諗大家都成日會有友誼戰啊，或者係分享啲 replay， 大家應該都會清楚對方嘅打法嘅。咁另外有一個功能咧，就係喺對方拉緊卡牌嘅時候，咁你可以睇到隊友有咩動作咯。咁我都覺得呢個功能幾好嘅。咁我覺得有呢個功能嘅話就真係好好多嘅，溝通上都方便好多。係啊。咁開發團隊都話呢，希望呢個 2v2 呢可以發展到去將來嘅電子競技啊，或者係更加龐大嘅部落之間嘅對戰啦。咁我哋將來唔知會唔會見到3v3或者4v4，甚至係10v10咁多人呢？但佢哋都補充翻，就算係部落之間嘅對戰，佢哋希望都可以同部落衝突嘅方法係分開嘅，會配合翻皇室戰爭嘅主題去創辦一個新嘅部落戰咁樣。咁希望喺不久嘅將來，我哋就可以玩到呢個模式啦。咁更新方面，我哋就淨係講到呢度啦。因為喺官方網站或者係好多官方推薦嘅 YouTubers 度都有介紹好多詳細嘅 update 噶啦。咁我哋喺呢度就只係簡單講翻啲重點俾大家聽啦。咁跟住呢，就到網友問與答嘅環節啦。第一條呢，就已經好得意咯，就有一個網友呢，提議咗一個新嘅遊戲模式，就叫做 Developer Madness， 就係開發之狂野。
咁咧呢個遊戲模式咧，換言之就係大家都可以試晒所有卡啦，咁就唔止測試員可以試啦。咁阿 Banks 就話咧，其實而家都係將呢個 idea 就放咗喺個挑戰裡面啦。新卡推出嗰陣時咧，咁大家都可以喺挑戰嗰度試完，咁就可以方便官方去改嗰啲數值啦，咁就唔會令到遊戲崩潰啦。係啦，好似上次大蚊嗰件事咁啦，出咗卡之後咧，佢就一直都太勁。係啊，我都記得嗰陣時出咗巨蚊咧，佢啲攻擊力成個細皮咁樣，真係好誇張。係啊，仲要識飛添嘅。同埋我覺得有呢個模式都幾好嘅，因為譬如上一集所提及到嗰啲冇推出到嘅卡，可以喺呢個模式度試用嘅話呢，都幾開心嘅。好啦，到下一條問題呢，有網友問阿 Sip 同阿 Banks 咧，點解上一集冇講到 Ghost 幽靈嗰張卡呢？而阿 Sip 同阿 Banks 都係答，佢哋就真係唔記得咗講呢件事。係啊，阿 Tim 仲話唔好講呢條問題添。係啊，阿 Tim 都係佢哋嘅工程師嚟嘅，都會幫手錄製呢個 podcast 嘅。而佢喺職場就有啲暗示俾阿 Sip 同阿 Banks， 叫佢唔好透露太多關於幽靈嘅信息出嚟。咁有可能佢哋將來都有機會會推出翻幽靈呢張卡嘅。至於佢哋係咪真係推出呢？咁就要睇下開發團隊啦，因為佢哋喺 podcast 裏面都好似有啲秘密喎。係咯，佢哋特登 podcast 做出嚟嘅呢個唔知係效果定係真係一個秘密嚟嘅，或者係出呢個 podcast 嗰陣時係仲未有 Bandit 幻影刺客呢張卡嘅，因為 Bandit 呢張卡就同幽靈有少許相似嘅，就係佢嘅移動嘅方式係同以往出過嘅卡都唔同，所以阿 Tim 有呢啲暗示，可能係因為嚟緊有個新卡就係 Bandit 呢張卡啦。好啦，咁下一條問題咧就係話，有冇啲卡嘅想法係嚟自網友嘅咧？咁咧佢哋開發團隊就話咧，其實佢哋嗰啲想法咧都係嚟自 community post 啊，或者 YouTube 嘅 comments 咁樣啦。咁例如之前嘅 idea 有冰靈屋啦、石頭人屋啦、有精鋭野蠻人屋啦、有車屋啦，甚至生產屋都有嘅喎。我哋上一集先諗過精鋭野蠻人屋呢一題，原來佢哋真係曾經有測試過㗎。其實咧，開發團隊咧，佢哋每一張卡都起碼試超過100次嘅，可想而知咧，佢哋對遊戲係非常之認真。同埋生產屋究竟係乜嘢嚟嘅呢？即係哥布林小屋，跟住繼續生產啲哥布林小屋㗎嘛？係咯，咁咪無限屋仔咯。呢個地圖會唔會夠位呢？有個網友就俾咗啲關於下幾集黃色電台嘅題材，就話佢哋可以喺電台度講下關於平衡更新方面嘅資訊嘅，點解需要平衡更新啦，同埋點解會選擇呢張卡需要更新。而開發團隊都回答佢哋都有呢個諗法嘅，同埋佢哋都有位同事都可能將會加入電台度一齊去講解關於平衡更新嘅嘢啦。其實呢個幾好喎，咁樣呢，我哋可能喺嚟緊嘅官方 podcast 裏面呢，就會可以聽到更多嘅資訊啦。其實我都好想聽。係啊。咁下一條問題呢，就係，咁有乜嘢競技場呢係會被刪除呢？阿 Banks 就話啦，其實佢都唔會覺得有啲咩競技場會被刪除嘅，但係佢哋會將佢慢慢咁樣改善，就好似新嘅競技場出嚟咁樣啦，都改咗4次啦。但係都冇刪除到。咁阿 Sip 就補充啦，其實就好似其他卡咁樣咯。咁一開始呢，都係可能好多 bug 啊，好多問題啊，或者好 OP 啊。咁佢之後都慢慢改善佢啦，咁就盡善盡美啦。係啊，啲競技場真係越嚟越靚啊！譬如最近嗰2個啦，叢林競技場呢，喺加時嗰陣時會落雨同閃電，係幾得意嘅。啱出嗰陣時，個個嘅友誼戰都要用呢個場地。跟住有一條問題我都好中意嘅，就係問官方佢哋有咩架構或者係方法去設計一張卡，令人知道呢張卡係做乜嘢嘅呢？咁官方就回答啦，佢哋嘅設計一定要令到張卡好突出，你一睇就知嗰張卡係做乜嘢嘅。例如巨人啦，佢係一睇就知係個 tank 啦，口血大隻嘅。咁佢哋都話，如果要詳細去講解呢一題嘅話呢，佢哋可能會講好耐，所以都決定之後開多一集，特登嚟講呢一題嘅。
咁我自己都好中意 Supercell 啲公仔啲風格嘅，所以我都好期待佢哋之後錄嘅呢一集。咁開發團隊就俾人 challenge 咧，就話佢哋啲卡都起碼試咗100次噶啦，每一張。咁點解午夜屠夫咧就有咁多嘅漏洞咧？係咯，前兩條問題佢哋先自己講完，每一張卡試咗咁多次，而家又自打嘴巴。雖然開發團隊都咁樣俾人 challenge 啦，但佢哋都承認咗佢哋嘅錯誤。佢哋自己都覺得呢幾個月嘅更新可能真係太快啦。大家都見到而家係每2個禮拜就會有一張新嘅卡啦。咁相信佢哋由發想啊、設計啊同數值嘅平衡方面，得2至3個禮拜可能真係太長啦。同埋飛虎屠夫直到推出之前，佢嘅數值係不斷更新緊嘅，所以反而忽略咗佢實際使用上嘅效果啦。係啊，我覺得開發團隊其實都值得體諒嘅，因為其實除咗推出新卡呢，咁仲有好多功能係試緊啦。例如之前講到嘅2打2啦，其實2個禮拜可能都唔夠時間俾佢哋將啲卡逐一測試啦，咁就可能會令到推出嘅時候有好多問題啦。咁佢哋都話之後可能就放慢少少腳步啦。佢哋都覺得唔需要每2個禮拜就要一張新卡，一來大家都未試夠張新卡啦。例如其實有啲卡係大家好少見到噶啦，攻城錘啦，或者係吹戰哥布林啦，其實都係比較少出現嘅。咁如果每2個禮拜出新卡嘅話，其實有好多卡會容易俾大家遺忘啦。佢哋有考慮可能啫，會變成3到4個禮拜先出一張新卡嘅。可能改咗3至4個禮拜呢，咁就可以令到佢哋更加鬆動去改呢個遊戲啦。咁就可能遲啲冇咁多 bugs，咁啊再睇下點啦。咁到最後一條問題啦。咁大家都聽過上一集開發團隊冇採用到嘅卡啦，有好多網友都有留言提供佢哋嘅諗法。開發團隊咧都好欣賞大家嘅諗法，佢哋就話呢啲卡有可能之後會用其他嘅方式再次呈現俾大家啦。可能會係一個新嘅挑戰模式啦，或者一個專打大佬嘅模式啦。令我諗起上一集我哋講到呢個聖水怪嘅打挑戰模式。如果真係有呢個模式，我真係幾期待嘅都。係啊，我都好期待呢個模式推出嚟，因為如果一齊打大佬嘅話，就唔會再係玩家對玩家，好似2v2啊或者1v1嘅模式咁樣咯，就會好有趣啦，令到呢個遊戲。冇錯啦。好啦，咁今集 podcast 都去到尾聲噶啦，都睇得出官方都好有俾心機去睇大家留言同意見啦。所以如果大家對呢個遊戲咩意見呢，都可以到佢哋官方嘅論壇或者係 Reddit 度留言，或者你哋有咩問題想問我哋2個，我哋都會答噶。我係 After Effects 嘅 Dan， 我係 After Effects 嘅 How to Win。我哋下一集皇室電台再見啦，拜拜拜。